唉，中午啊，特別加開啊，流民社工而家喺北潭涌啊，今日啊真係元朗，中午啊，流民社工而家北潭涌，今日元朗屯門都係嗰個天后誕，老虎都唔可以嗰度做生意啦，我又唔想去西壩喎，咁啊梗係去深圳灣啦，屌點知深圳灣都要上過去東壩，冇辦法啦，入嚟啊，富貴逼人來啊，530蚊車費嘅，就喺落馬洲都係350嘅啫嘛，真係好勁，個幾鐘頭啊，揸車揸嚟幾辛苦啊，真係，食咗個杯麵，有都冇機會停啊，一出嚟又有客，一出嚟有客。嗱頭先咧片頭咧嗰條片就係小巴站嚟嘅，哇！今朝排晒長龍，嗰啲大陸團啊，啲領隊真係柒到冇人有，佢啲團友打橫巴士站嗰度打橫嗰度排，喂巴士嚟點啊？你坐住巴士出入嘅喎，車死你哋喎，係咪啊？會好混亂，我有車，咁啊我就指導佢哋咧，就喺沿住我哋小巴啊的士停泊區咧就排啦，咁啊先排隊啦。咁先安全噶嘛，係咪？跟住再入過去啦。今日出奇啊，因為有100萬人喺香港啊嘛，得翻10萬人大陸人嚟西貢啫嘛。咁唔緊要啊，咁啊，所以東壩條路都唔係太差。咁啊，喺嗰度喺北潭涌買杯麵，去到東壩先可以食，冇晒湯啦，餐蛋撈麵啊變咗。咁啊食完咧，咁啊洗翻出嚟啦，我都唔中意喺度等啊。策略錯咗啊！應該咧去西灣亭啊，啲人差唔多出嚟啊，12點至2點係冇車噶嘛，實有客出嚟嘅。笨咗，而家翻北潭涌。咁一個紅的牌喺度，一架小路寶牌喺度，我係第3架。咁啊啱嘅小巴走咗，咁啊有5個人用，佢話坐5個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3、2啊！你喺邊啊？冇人知佢講乜，當然啦，佢就指住嗰個牌，西貢嗰個地質公園啊嘛，真係激死啊！我話你要去東壩定係要去西灣亭啊、沙灘嗰邊啊？咁佢話都唔知喎。我話你係咪影相㗎咋？影相係啊，東壩嗱紅的就貴啲嘅，綠的就平啲嘅。咁你都係要上㗎啦。咁我冇得話唔上㗎嘛。按江湖規矩咧，紅綠的喺度，佢新界就綠的上晒綠的嘅。不過無謂啦，咁啊俾紅的撐下咯。係咪 ？OK。